早晨啊，各位團友，旅遊跟領華食到雙下巴。今日帶大家去河源萬豪酒店旋轉自助餐2天團 ，Everybody 跟貼啲啲出發。嗱，今日房間方面咧，我哋就輕輕睇睇，因為佢並唔係重點，重點就係呢個時來運轉乾坤旋轉自助餐啦。首先，請各位睇下360度無敵大江景啊！一飽口福之前，大飽眼福先啦。今次我哋嚟河源唔食釀豆腐㗎，我哋嚟萬豪食得豪，各種新鮮海鮮貝類任你揀啊！唔好以為嚟河源只係得五指毛肚鹽焗雞至得嘅，呢度仲有脆皮燒雞、唔瀨尿嘅瀨尿蝦、燒雞翼我鍾意食，鹽焗三文魚、多春魚、茶子蝦、送啤酒真係一流啊！大把香腸唔使搶。今日升級自助餐點少得呢啲蝦兵蟹將啊！哇，咦，隻隻都好大隻喎，仲有現煎嘅牛扒、現切嘅三文魚。そうですね，阿媽家姐。好啦，有啲咩食大家自己睇啦，我都去食飯先啦。喂，靚仔咪走住，你都仲未講團費幾錢？欲知團費幾錢，請各位上各大門店揸住條片 Sayonara。秒速關注更多筍嘢，跟實領華旅遊社。